好，我哋家再次收睇啊！今日然後 Winner Company 書字風團啦嚟到 GTA Online 嘅世界裏邊啦。今日咧我咧就帶俾大家一個號外啦。咁咧因為咧喺我幾日之前啦，咁我個朋友咧就同我講啊，咁佢就話喺 GTA Online 上面咧就揾到一個人咧，就無端端喺 Benny 嘅網站上邊咧可以揾到呢一格 Saber Turbo 咧，可以喺 GTA Benny 上面網站可以買得到啦。咁樣咧呢一個咧，我而家畫面 show 俾你哋睇嘅咧就係佢呢個人 show 俾我睇，究竟呢一架車上面係有啲乜嘢嘅花紋咧？咁就證明佢真係可以攞入去整咧，而唔係 spawn 出嚟嘅。咁樣咧呢一個咧即係之前有啲 leaker 都講過，其實係有呢啲喺呢個 game 喺呢個遊戲嘅 file 裏邊啦。咁樣。但係有趣嘅就係咧，呢位仁兄咧就同我講咧，佢本身咧係冇任何 mod 嘅，佢冇裝任何嘅 mod 啦，係從來冇用過 mod 嘅。咁樣呢一樣嘢咧就係非常之有趣嘅，因為咧舊時即係所有嘅 leak 咧，佢哋都係所有人都係用 mod 咧去令到佢哋買到呢啲車啦。咁同埋係甚至係可以就直接 spawn 出嚟啦，好簡單，即係令到佢哋係可以攞呢架車去入去 Benny 嗰度改裝。咁但係呢位仁兄咧，佢本身冇任何 mod 啦，佢冇任何有 mod 嘅歷史，咁即係話佢冇可能係之前有 mod 嘅關係而令到佢今次買得到，因為我的確見過有呢啲情況發生過嘅。咁樣呢一樣嘢非常之有趣嘅，就係代表咧，我哋會唔會係淨係呢個仁兄先至有呢一個嘅待遇咧？或者係會唔會係我哋個人，我哋所有任何一啲求其一個玩家都有機會去攞到呢一架嘅車咧？咁樣即係大家係可以喺畫面上都係嗰句睇一睇，究竟我哋畫面上邊有啲乜嘢唔同嘅塗裝咁，即係睇一睇係可以有幾靚。咁樣呢一樣係非常之有趣嘅一樣嘢。咁樣大家即係我真係非常之建議大家係不定時咁樣去 Benny 嗰度 check 一 check。究竟大家咧會唔會有即係求其一架車去喺佢網站出現？咁因為啱啱都講過，其實啲用 mod 嘅人咧係可以令到佢3架車都可以 show 出嚟。通常啲人一整啲工具去俾佢哋買車，就係3架車一齊喺個 Benny 個網站上面 show 出嚟俾佢哋買嘅。咁呢位仁兄就同我講咧，佢咧係喺 Benny 個網站上面淨係揾到呢一架 Saber Turbo， 而冇其嗰2架就係 Tornado 啦同埋 Mini Fan。咁佢淨係得 Saber Turbo 係可以係喺 Benny 嘅網站上面出現啦，係買得到嘅啫。咁即係話咧，佢呢一個係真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例子咧，即係淨係得一架車喺 Benny 嘅網站出現，而同時佢係從來冇用過 mod 啦。咁樣即係希望，即係我最希望嘅就當然係我哋其他玩家都有機會去有咁好彩，好似呢個仁兄咁樣。咁所以我都建議大家係去即係得閒無事就去 Benny 個網站睇下自己有冇咁好彩啊！咁當然啦，呢位仁兄可能同我講嘅唔係事實全部，唔係即係可能佢係講嚟話係想掩飾佢自己可能有 mod 嘅。咁但係即係我係對呢方面係即係永遠都有懷疑啦。咁因為唔係個個都記得佢哋幾時有 mod 過啊，或者甚至係可能佢啲朋友有 mod 過，咁然之後影響到佢啦。咁但係呢一樣嘢非常之有趣啊！咁我亦都希望即係咁多位其他嘅觀眾啊、玩家都試一試睇下會唔會有同樣嘅情況。如果我哋係揾到同樣嘅情況嘅話，就代表我哋係真係揾到呢個事件係真嘅。咁就係代表我哋真係可能其他玩家都有機會係無端端俾 Rockstar enable 咗話，我哋無端端又買到呢架車啊！咁樣就希望都即係大家都試一試啊！咁今日然後 Winner Company 宣傳，如果大家係中意呢條片即係鳩噏兩句就冇乜理由中意。咁但係都係即係如果大家想知道其他唔同之後嘅介紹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漏洞啊，咁希望都可以加入下我哋呢個觀眾嘅份子，就訂下我哋啊！咁同時亦都可以加入我哋第七風暴啊！咁我而家咧亦都係即係希望揾到人咧係可以同我哋一齊
去召集下我哋嘅幫會成員去玩活動啦。咁如果有觀眾肯幫手嘅，我係非常之多謝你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係想有呢啲多啲唔同嘅嘢可以睇到，就記住支持下呢條影片，就撳下我哋 like 嘅呢個按鈕啊。咁甚至係捐一個幾毫俾我哋孫子峰日飯基金，咁等我哋係可以食多2餐飯嘅。咁今日好 Winner Movie Comedy 孫子峰非常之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次再見啊！